咁之前咧同大家去咗台灣啊試呢個 Nikon Z 嘅600mm 6.3嘅鏡頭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同大家咧即係剪輯翻呢一啲去台灣咧有趣嘅事情嘅。咁另外一條片咧就係咧去咗台灣 Nikon 咧參觀啦，同埋睇下咩有趣嘅嘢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咧去睇下咧嗰兩條影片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同大家分享翻我喺台灣咧一啲影咗嘅嘢啦，或者有趣嘅事喎。藏書，捉咗個咩啊？咩嚟嗰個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到埗之後咧，其實都開始入黑嘅，因為其實咧冬天嚟講咧，即係早啲即係早咗天黑啦。咁亦都即刻去咗我哋嘅酒店附近啦。即係其實我哋今次目標咧，即係去諗住係可以咧，唔使去到咁遠就可以影到嘢嘅一個地方啦。就揀咗咧住喺大安森林公園附近。其實咧都黑得七七八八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都轉咗一支咧，即係我帶支 Panner 去啦，咁135 1.8啦，咁就嘗試下啦，攞支 Panner 咧喺啲比較黑嘅環境咧，就可以咧代替咗支600mm 咧，就叫做6.3光圈啦。咁始終好老實講嘅，你去到一啲即係收晒光嘅情況咧，基本上你就算有4光圈啊嗰啲都好咧，都係難影嘅。咁啊，我就專登帶支135 1.8去試下咧，究竟135 1.8咧可以影到啲乜嘢喎？咁始終咧大光圈啦，1.8光圈啊，入光量高啲啊，咁始終咧喺呢啲咁黑嘅環境咧，我都可以啊，即係保持到咧，即係影到對到焦啊，冇問題嘅。咁起碼咧，即係影出嚟咧都唔會話似咧，即係已經黑晒，完全影唔到咁樣。咁呢個咧係始終咧，即係雖然個焦距唔係好遠啊，咁但係咧就係可以咧叫做話影到少少嘢啊嘛。咁始終咧大安森林公園咧都係一個咧比較即係容易入門啲嘅。咁就算係咧，即係一啲可能啲焦距比較冇咁長嘅話咧，都係可以好輕易喺度影到嘢。咁所以咧呢度係一個幾好嘅地方。咁同埋呢個平台咧，即係我自己幾中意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即係呢個情景啊，即係全部都係即係牛頭路啊、白鷺啊，前面有啲水雞啊。咁其實咧就我去咗幾次咧，都冇呢個情況發生嘅。咁咁啱我哋去呢次咧，哇真係好誇張，又近啦，又多啦。咁但係當然即係之後再有冇類似咁近嘅情況咧？咁都有嘅，但係冇咁多咯。咁啊呢個真係有時即係運氣都係其中一樣嘢啊。咁啊有陣時咧運氣有咧，咁你啲即係目標啦，咁近啲咧，亦都係容易都贏啲。尤其是咧，即係我而家攞住一支咧叫做135mm啦，咁就算我用埋呢個 4K 2.3 crop 嘅一個 crop mode 啦，咁都係咧有限度地咧，即係影到某啲嘅度啊。咁啊都係咧要靠咧即係自己嘅啲諗法啦，去影其他嘅嘢啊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天都已經黑齊㗎啦。咁啊，呢一隻咧就係蒼鷺啦。咁啊，幾得意嘅講個古仔就係咧，即係呢邊嘅本地人咧都幾中意影蒼鷺嘅，即係佢都幾緊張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就係咁叫我哋影下蒼鷺啊。咁又唔係話好常見。咁大家對於候鳥嚟講咧，就可能大家覺得即係候鳥都係比較珍貴嘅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咁就呢隻黑冠麻鷺咯，佢幾得意嘅。因為咧，即係我哋香港就比較少見到啦。即係如果佢出現嘅話咧，聽講話咧都會幾誇張，好多人去影嘅。咁但係咧喺台灣嚟講咧，好得意嘅，即係呢個大安森林公園咧都幾多。咁但係我去過幾次啦，最多啦，即係我啲11月去呢次咧，應該係最多嘅。咁就係咧，佢哋當地人咧叫做呢個大笨鳥啦。咁啊，好容易影到。就算咧，好似話電話咧，即係我自己都電話都影過咧，係唔錯嘅。因為咧，佢都唔係好驚人啦，即係基本上咧，佢就係掛住咧去覓食嘅啫。咁所以咧呢隻嘢咧喺台灣嚟講咧都唔難影到嘅。咁亦都係啊，即係我到埗之後第一隻影嘅雀咧，都係佢嚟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常見嘅夜鷺啦，咁但係夜鷺我喺香港咧，我本身就好少會即係夜晚真係出去影夜鷺嘅。咁亦都係今次咧，即係幾得意去到一個地方，攞住支 Panner 135咧，咁啊嘗試去影下咧一啲平時冇影過嘅嘢啦，咁啊即係叫做冇影過嘅方法啦，或者係一啲唔同嘅方法去影嘅。冇咗啦！
咁啊，跟住就去咗夜市啦，就寧夏夜市啊，咁啊寧一個夏字壞咗，寧夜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即係呢個夜市咧，我係自己之前冇嚟過，咁啊喺我之後嘅日子啦，即係其實我呢個11月份去啦，咁其實我12月去嘅時候咧，個夏至係維修好啦，整翻我係冇錯係寧夏夜市，咁啊一個細細嘅夜市，咁亦都係咧幾多嘢食，幾得意嘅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咧去睇下啦，咁我聽講咧，即係有啲谷友啦，最近去台灣咧都有去呢個寧夏夜市嘅。哇！黑到咧，送嚟食。3.5公斤哦，还可以啊。现在手臂一定很坚强。这个青坎粥啊，这个6本来是1.多，1.5，好像是不是1.5？送的是。对对那对。为什么差那么多？轻那么多？这是新的。这个。咁啊，原諒我嘅國語有限公司啊，今日能力有限，咁啊就咧，其實台灣人咧即係都幾熱情嘅，咁其實咧都已經係唔止一個咧，即係會行埋同你打招呼啦，亦都去問下你啊影咩啊，又或者用咩器材啊，咁啊都好親切，亦都係咧有啲咧甚至乎係會話俾我哋聽啦，佢發現咗啲咩啦，或者之前影過啲乜嘢嘅。黐後。個窿，咁啊，終於發現咧，即係我哋即係第一隻上映嘅雀仔啦，咁就係台灣嘅五色鳥，台灣特有種嚟嘅，咁亦都係咧，即係雖然啊，即係叫做即係好大眾嘅嘢啦，亦都係。即係可能大家可能好多人都影過啦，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即係去到一個新嘅地方或者係一個新嘅嘗試啦，咁因為之前其實去台灣嘅時候咧，已經對上一次已經好耐之前啦，咁嗰陣時亦都係未開始叫做影雀仔啦，咁所以咧今次咧叫做第一次咧去到台灣咧去影雀仔，咁呢隻咧都係我目標之一嚟嘅。台湾住的习惯吗？来玩而已啊。来玩而已，几天那玩几天啊？就是。所以你们是自己过来？自己過來。對，自由行。對。都幾得意嘅，台灣人真係非常之熱情啊！咁啊，見到你兩個男仔啦，喺度影嚟影去啦，咁同你打下招呼啦，問你做緊乜嘢啦，咁啊天南地北啊，乜都可以講得通啊！咁亦都係即係非常之有趣嘅話題啊！咁啊，多謝佢哋咧關心我哋啦，亦都係咧多謝佢咧，即係同我哋傾咗偈。咁啊，呢個咧都係喺我哋幾日喺台灣嘅呢個旅程啦。雖然我今次嚟咧，即係唔單止係影雀仔啦，又去即係做唔同嘅嘢啦，有工作唔同嘅嘢啦。咁但係咧喺唔同嘅人上面咧，都感受到台灣人嘅熱情啊！他转头到2个是专门找凤头，那以前凤头是在那边，从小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我看到它长大才回走。就在那个水池那邊。水池找過來，我要找。好的，謝謝，拜拜，謝謝你。咁我開頭咧都以為咧我再翻嚟嘅時候，因為時間嘅關係啦，咁咧就比較即係唔見晒啲路唔見晒。咁其實咧我真係唔知點解啊，真係唔知點解。咁有熟悉嘅觀眾可以話俾我聽。咁就基本上我再翻嚟幾次啦，又或者係12月再翻嚟嘅時候咧，都已經唔見有咁多嘅牛背鷺啦，又或者係即係白鷺啦。咁
其實大坑西貢公園咧都幾出名，即係除咗鳳頭蒼鷹係喺網上面啦好熱沸沸就講呢個話題之外咧，其實咧影雀嗰班咧咁就其實好中意喺度等一隻翠鳥嘅。咁佢咧就會喺個水入邊咧，即係有個枝咧會上起企喺嗰幾個位啦。咁但係當然我呢個位就唔係平時佢哋影嗰個位嚟嘅。咁但係咧即係我自己比較少會企喺度等即係翠鳥一啲爆水啦，又或者影翠鳥啦。咁我覺得即係我自己中意咧就周圍行啦，影一啲有趣嘅嘢啦，就會即係同大家即係可能一般去等影翠鳥一啲作品咧，可能係攝影師咧有啲唔同嘅。咁所以咧就但我比較中意咧就去影一啲咧可能普通啲嘅嘢啦，又或者係自己去揾一啲唔同嘅嘢影下嘅。咁雖然啦，即係今日天氣就麻麻地啦，咁但係咧，其實睇我哋今次喺呢個台灣咧，都大坑森林公園其實都幾多即係唔同嘅種類嘅。咁我覺得就係比我想象中影得多嘢。咁雖然啦，因為天氣唔好啦，影出嚟個效果其實都還可以嘅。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啲圖片咧，去睇下呢支咧，即係600mm 嘅一啲成像。咁我哋之後下午嘅行程咧就會去翻即係岩鴨啦，咁食個飯先，咁先再過去。咁希望天氣就唔會好似頭先咁又落雨啊，又陰天啊咁啊，希望一陣再影多啲水鳥方面嘅嘢啦。跟住就喺附近咧就食個快飯啦，咁啊準備咧就出發去下一個點啦。咁因為咧其實即係我雖然我會留多幾日啦，咁但係咧我朋友咧因為係即係時間有限啦，咁佢咧好快就要走，咁所以我即刻就要把握時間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。哎呀，睇唔到啊！哎呀，喺呢度冇錯係啦，呢個華港雁鴨自然公園啊。咁我哋行入去咧，咁就繼續試啦。咁我哋一陣睇下咩影到啦。咁其實咧，尋日啦，即係到埗啦，到今日朝頭早咧，其實個天氣都麻麻地啦。咁但係因為其實都冇辦法啦，因為其實就我呢度stay 唔係真係好多時間啦，咩嘢做啊？咁亦都係有唔同嘅嘢啦。咁所以就盡量我哋睇下咩影到啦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其實都知道咧，天氣咧即係會係一個我哋面對嘅大問題嚟㗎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我係估計唔到，即係呢個雁鴨公園嗰個情況啊。咁我發覺咧，即係比起咧網上一啲資料咧嚟睇翻啦，咁其實佢嗰個保護區咧，其實都幾大嘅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可以影到嘅位咧，其實真係比較少啲。咁亦都係啦，唔知係咪天氣問題啦，亦加上咧，即係可能啲草堆同我哋預想咧，即係喺網上揾嘅資料咧，就比較唔同啊。咁所以可以即係去到影到嘅位置咧，亦都比較少嘅。咁可能啊，當然可能我唔識去啦，亦都係我哋揾唔到一個好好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比較困難嘅。咁但係如果咧，即係大家即係有經驗嘅朋友仔啦，咁你哋咧有影過啦，又或者去過，知道一啲位置嘅話咧，不妨咧同我分享下，即係請教下咧，即係究竟呢個雁鴨公園咧有咩位置咧係好影啲嘅？因為一來啦，距離又遠啦；二來咧，即係其實嗰個係咯，嗰個位置又比較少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最後咧，即係都係比較影得少啲嘅。咁啊，到最後咁如果大家知道有咩靚位、好位又想同我分享嘅話咧，即係可以咧，但係 PM 我啦、DM 我啦，係啦，咁啊睇下，我就即係想知道啊，究竟係咪真係我咧，即係去錯位啦，又或者係即係揾唔到個位啊？咁天色咧開始黑啦，咁我同朋友咧都覺得咧，即係折返啦，亦都咧希望睇下沿途咧有冇影到啲其他嘢。咁我沿住咧叫做河邊咧一路行，咁睇下咧有冇發現到咧一啲特別嘅嘢嘅喎。老鼠啊，竟然係搞笑啊！搞笑，揾唔到雀，但係揾到老鼠我哋。超搞笑！你哋台灣影咩？影老鼠啊！影老鼠啦，唔通影雀咩？哇！有獅子啊！獅子啊！獅子啊！有獅子啊！獅子啊！有獅子，有獅子，有獅子，哇！真係勁啊！
係啊，OK 喎，影咗影先啫。OK， 4隻腳喎，4隻腳喎。幾好啊！我哋影完，喂 OK 喂，我影咗呢個鬥獸棋中差不多最強嘅獅子同埋最低階嘅老鼠啊 OK， 影鬥獸棋 OK。隔離有咩？係咪都係獅子啊？係一對獅子，係一對獅子。咁雖然啦，即係叫做啦，即係都唔係有啲咩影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咧就係突然咧發現咗一個咧幾有趣嘅位嘅。咁一條天橋啦，因為其實佢哋係以車路啦、電單車路啦為主嘅。咁我過完個天橋之後咧，有一個位咧令到我咧有啲特別嘅，因為當日啦，即係幾多即係嗰個時間啊，即係都會幾多嘅叫電單車啦，咁啊會去到咧呢個位咧就上橋啊，咁令到咧有個有趣嘅影像。咁跟住咧喺呢個位咧諗住走啦，之後發覺啦條路點解越嚟越大煙嘅咧？咁原來有一邊喺度燒緊炮仗喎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咁一陣同大家去睇下。咁但係咧呢啲咁有煙霧瀰漫嘅場景咧，咁亦都係咧好少有啊，即係叫做即係難得一見咧，又即刻影低佢。咁原來點解咧？點解好大煙咧？原來有個即係類似廟會嘅嘢咧。咁就係咧喺不停喺度放炮仗啊！咁呢樣嘢咧都係咧，即令到我哋又俾我哋撞到啲特別嘅嘢喎。即係雖然喺影生態上面冇乜特別啦，咁亦都咧，但係又遇到呢啲咁嘅特別嘅活動咧，亦都可以影下啲唔同嘅嘢嘅。咁啊，題外話啦，咁我又用咗 N-Log 去拍呢一次啦。咁其實我主要咧都係想試多啲咧，即係 N-Log 嘅一啲唔同燈光啦嘅特性啦。咁因為 ZF 咧，我喺用 N-Log 嘅機會咧都多嘅。咁但係咧喺呢個燈光情況之下咧，即係唔多佢有放炮仗啦，有咗唔同顏色 LED， 尤其是咧有啲人就會話咧即係 N-Log 喺藍色上面咧會有啲嘅問題嘅咁啊。但係當然啦，即係我自己嘅觀點就係咧。即係你即係點樣去應對嗰個嘅 N-Log 咧，都係一個重點嚟嘅。即係佢得唔得都要咧睇嗰個調色嗰個人咧，識唔識得去利用 N-Log 嘅優勢啦，亦都識得咧去推唔同嘅顏色。咁就唔係咧，就純粹套個甩落去啊，或者係咧套個顏色落去就當係一種調色嘅。咁始終 log 咧係一種咧即係唔同咧於一啲執相啦，又或者一啲就咁可以套色嘅一啲技巧嚟嘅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其實我一路都比較保持一個遠嘅距離啦，係因為咧，即係始終我哋即係外來人啦，咁亦都係唔知道嘅規矩啦，亦都驚阻住人哋啦，咁所以我一路保持喺咧比較遠嘅距離咧，就唔會咧即係太近去影啊，咁亦都係即係尊重翻當地嘅人啊嘛。咁但係後尾發覺咧，原來佢哋當地咧都會有好多即係攝影愛好者啦，亦都好多想做直播噶啦，亦都會行到好前去拍同埋影嘅。咁亦都係咧，即係覺得原來都可以，原來即係唔係單止係大會嘅，即係可能佢哋係一啲愛好者都會行到好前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即係要尊重翻咧，即係大家即係去到外地啦，咁我都唔會逼去前面啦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了解翻即係當地嘅文化究竟係點樣啦，咁啊決定咧，即係會唔會咧，即係好進取咁去影。咁但係我咧就決定採取一個咧，即係比較被動啲嘅，即係可能係企後啲啊，好似一般觀眾咁去影啦。咁原來咧行過少少咧，已經翻到個西門町啊！咁其實沿途咧，因為咧我哋叫做咧邊行邊影啦，即係冇睇地圖啦，咁啊發覺咧原來係好近嘅。咁啊後尾食個飯咧，咁啊準備翻去酒店咧，就休息去聽日咧嘅一個旅程啦。OK 嘅，冇唔俾攝影嘅。我開一個圈嘅。係啊。咁咩咯？我哋由咁樣轉呢度啊。又係荷花池，左係水生植物。呢水生植物係嘛？幾唔緊要啦，我哋咁樣咯。係人係向慣有性啊嘛，向右行啊嘛。係啊。
咁其實咧今日就嚟到咧台北植物園啦，咁我哋咧就係即係叫做都係第一次嚟嘅，咁所以咧就叫做行個圈咧，睇下咧有啲乜嘢咧影啊！因為其實今次咧，我哋嘅目標咧就係仲有一隻台灣南雀，咁啊同香港嘅紅嘴南雀咧有啲唔同嘅。咁台灣南雀咧本身係台灣特有種啦，亦都係咧我哋都係想今次咧能夠影到嘅台灣嘅一種種類啦。咁相信可能大家好多即係影開雀嘅雀友咧，亦都會影過啦。咁但係你睇下我未影過嘛，所以咧我哋都去影下。咁好好彩地咧，我哋去到咧就已經好快發現到佢嘅蹤跡啦。咁但係雖然咧即係個位置就唔係好靚，咁叫做咧，我哋終於咧就可以見到咧，即係台灣南雀嘅廬山真面目啊！我今天带错了，我600没带来，结果带到200的200哦，其實係哦， 200，我拿错了，拿錯，太慘了，我沒有檢查啊，慘了。可是我還有一個2倍鏡，哦，不是，還好400對400還缺就500-600，對對對。咁跟住我影緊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撞到一位台灣嘅愛好者啦，咁啊好中意影雀仔嘅，咁佢都好熱心話俾我哋聽咧，啊嗰度係咪有乜嘢啊？嗰度有啲咩出現啊？亦都見到乜嘢啊？啊，究竟佢之前影過啲乜嘢咧？都同我哋分享咗好多，咁亦都係一個咧即係好熱心嘅台灣民眾啦，亦都可以話俾好多作品啊，叫做分享咗俾我哋睇，咁都幾犀利嘅。叫我哋不好意思，上面有什麼的樹枝上面，什麼鳳頭上面，呀？對對對對，而且它位置比較 clear，謝謝你啊，謝謝你。我們貓它看到，Yeah, look here。哎哦，哎，他剛好停在對面，走了，慘了慘了，我們還沒拍到，對，我們過來台灣還沒找到，沒有，哇，哎呀！咁啱啱咧，即係呢位熱心人咧，咁話俾我哋聽咧，嗰度有鳳頭蒼鷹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當然就係我哋行遲一步啊，影唔到。咁其實咧，之後我都有影到鳳頭蒼鷹嘅。咁始終咧，我哋今次旅程其中一個目標咧，亦都係鳳頭蒼鷹啦。喺台灣嚟講咧，亦都係一個幾即係出名嘅存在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通常我就會有乜就影乜。咁啊，希望咧，無論係即係唔會分佢係夠稀有啊，或者係一啲大眾嘢啊。咁總之咧，即係影咗先，咁希望咧就影到一啲咧，即係比較特別嘅作品嘅。頭先嗰個林先生，佢俾隻絲光良妙嘅屙尿上過，咁好笑，係啊，屙屎都見得多啦，屙尿水品啫，係啊，真係水嚟㗎。喂，絲光良妙已經係唔多，跟住你仲要係屙尿，即係你可想而知佢係影咗幾多。咁
咁雖然一直之前咧都係天氣比較差啲啊，咁但係好彩地咧，即係開始啊叫做有啲陽光啦。咁始終攝影有光影咧，亦都可以有一個唔同嘅感覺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咧都會係咧，即係如果有光，咁當然有光嘅影法啦。咁如果冇光都冇辦法嘅。咁其實咧咁啊都會影啦，咁亦都係咧盡量去發揮自己所可以影到嘅嘢啊。咁話咁快咧，又差唔多30分鐘嘅片長啦。咁啊，為免咧即係片長太長嘅原因咧，咁我分多條片出啦。咁記得咧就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亦都係啊，記得睇下，大家一定要睇埋咧。另外2條片咧，亦都嚟緊，仲有下一集嘅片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支持啦。咁同埋記得留言一齊傾下偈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